哇！犀利啊！原來啊，信咗耶穌，就算你幾廿歲啊，你嘅生命都可以一樣可以有改變㗎。佢哋真係有福氣啊！香港都有話啦，浪子回頭金不換啊嘛。咁又係喎，在人不能，在神凡事都能。只要我哋靠住我哋嘅主耶穌，加俾我哋嘅力量啊，就凡事都能作啦。好似我哋咁啊，以前咪又係浪子一名。感謝神啊，賜我哋有足夠嘅福氣，能夠認識佢。咪係，如果唔係有神嘅帶領同祝福我哋啊，我哋今日都唔會企喺度同你哋分享神嘅愛啦。你哋知唔知佢係我老公啊？知唔知啊？知唔知啊？我唔知啊，佢係我老公嚟㗎。我哋係咪好恩愛、好 sweet 咧？係咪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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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係咧。其實我以前唔係咁㗎，我啊真係講你都唔信，衰到冇人有㗎。真係冇人有嘅，真係。但係人嘅軟弱啊，神一早就已經知道啦，所以啊喺聖經都有一個浪子回頭嘅故事㗎。咦？有古講喎，你哋想唔想聽先？嗱，咁你就要快啲講，你哋咧就留心啲聽咯要講古啊？好啊！話説有一個啊好富有嘅爸爸，佢好錫佢嗰兩個仔㗎，甚至啊佢個細仔啊叛逆到啊阿爸都未死啊，就要分佢嘅身家，話要出去闖世界喎。哇，咁不巧，真係大逆不道喎！之後點啊？梗係搞唔掂啦，啲錢又敗晒啊，仲要啊遇上當地饑荒啊，淪落到要去養豬啊，餓到啊連豬潲都冇得食。咁慘，呢啲咪叫做折墮咯。就喺呢個時候，佢就想起佢有一個好愛佢嘅阿爸，佢就非常之咁後悔啦。唉，早知今日何必當初呢？佢就計劃好一切嘅對白啊，翻去要同佢爸爸認錯喎。佢諗住啊，翻到去就算做唔成阿爸個仔啊，做佢個工人啊都有啖好食啦。所以佢就趕住咁去翻去揾佢爸爸啦。點知點啊？個爸都唔喺屋企。嚇！呢個計劃失敗咗。唔係啊，原來佢阿爸一直都企喺個村口嗰度等佢翻嚟啊！哇！呢個真係慈父喎。遠遠見到佢啊，就衝過去啦，都不知幾開心啊！又送新衫俾佢，又送鞋，就連啊自己最代表自己權威嗰隻戒指啊，都送過俾佢啊！哦，佢唔係計劃失敗，而係預備咗嘅對白都唔使講喎，就已經得到多過佢所想所求啦。爸爸仲要話俾啲人聽啊，拖羊拖牛去慶祝呢個浪子翻嚟啊！又話咩啊？佢話我呢個兒子啊係死而復活，失而又得㗎。但係當佢個大仔知道咗啊，佢有咩反應啊？就梗係非常之咁唔開心啦！見到佢個爸爸都冇怪呢一個敗家仔，仲要將最好嘅都再次咁俾過佢喎。咁嗰個大仔，佢唔係每一日都同爸爸一齊嘅咩？係，但係佢唔識享受爸爸俾佢一切嘅福樂啊！咁呢個聖經嘅故事究竟係比喻啲乜嘢啊？哦，爸爸就代表天父咯。兒子咪代表我哋咯，並且仲要我哋先嘗天
堂嘅喜樂啊！所以如果當我哋啊識得放手回轉，歸向天父啊，就連天上嘅天使啊都會為我哋歡喜快樂。咦，咁即係話緊我哋？係啊，既然神都可以原諒你呢個浪子啦，咁我就唔好似個大仔咁執着啦。我哋要識得放手，要享受天父爸爸俾我哋一切嘅愛。要識得放手同埋回轉啊！天父咁好咁愛我哋，創造晒一切最美好嘅俾我哋啊！神冇叫我哋先信佢，又或者俾錢啦，就已經賜下空氣啊，能夠俾我哋呼吸同埋生存啦。話你知啊，神為我哋預備嘅就叫做空氣，唔使錢㗎。你哋自己去預備嘅，好貴嘅咧，仲一罐一罐，嗰啲叫做氧氣，你哋識分㗎啦。識唔識分啊？識分啦係嘛？一個要俾錢，一個唔使嘅嚇。但係咧，我哋人類啊，成日就話要靠自己，就連啊呢位創造主啊都唔認啊，係咪真係要等到人嘅盡頭先叫神去開始咧？唉，人真係有啲悲哀啊！感謝神賜我哋可以有回轉嘅福氣。唔知我講得夠唔夠清楚？你哋明唔明白呢個故事講咩？你哋明唔明呢？咁啊，不如等我唱過俾你哋聽啦。啊，因為呢個其實都係我嘅故事嚟嘅。好唔好啊？咁你哋要留意歌詞咯喎。故此，我所願意嘅事，我反不做；我所不願意嘅，我倒去做。我真係苦啊！誰能救我脫離這取死嘅身體呢？感謝神，靠着我們嘅主耶穌基督就能脫離啦，重歸父恩情。此際遇今迷蒙，夜冷風寒無雨用，嘆息似斷蓬，孤身到此漂泊流離已失歸蹤。這往事似春夢，悲傷暗痛，家鄉富有，我出身悲窮，父乃鄉紳百戶農。自有因親愛萬重，愉快一家與兄愛相共。今天說起我淚湧，念前情現已皆變空，皆因當年恨我。走越沉迷用愛，自知最大難容。朝晚落最中歡，我完全忘負分，逼佢像家訓，捨父愛兒，我別情願。無愁萬般纏，朝晚落滿月，我胡亂像今年。我也知道，在我裏頭
就是我肉體之中沒有良善，因為立志為善由得我，只是行出來由不得我啊！唉，人情冷暖，繁華夢覺一朝醒，千金散盡，受人白眼前，俗山無情。我人似水，心又碎，無人舊情，今不真知道，苦谷都做老，我如今既冷漠，望見朱頭，心中悲痛淚成。有得救，有得救。耶穌說：我就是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若不藉着我，沒有人能到父那裏去。係喎，我做咩咁笨？明明有個咁錫我嘅阿爸，點解我仲要喺度捱嘅咧？我們為恨，我求書量，任佢猜我，重新立志更生，縱使受折磨，我接受結果。眼望此際天家，路相分更添上。見知影光，跑上淚湧問意我。前同樣不追記我，日閒歸家看，這心飄意我。仔，真係你啊！父親，我得罪了天，又得罪了你。從今以後，我不配稱為你嘅兒子啊！你翻返嚟就好啦。開以三舍求助，光專心依掛光芒，情重愛心，若大之大浪，意志歸巢，拋牛落烈現正成我忽聽呼聲，高歌斥責弟不正，佢話爹爹他甚偏傾。慈父愛弟兄，未有偏私攀兄記弟情。你我可相親萬馬，
誰無錯回頭終突破，願你心謹記，父愛親恩永和你。宣告十架恩，放下屈接受神為你備。若有人在基督裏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舊事已過，都變成新的了。哥林多後書5章17節。